唔知大家有冇發現，其實我以前啲頭髮都幾稀疏下，雖然唔算脫髮，頭髮咧都算幾多，不過條分界線真係超明顯，每次影相上鏡我都超介意佢。之後咧我就開始認真揾方法改善，試過唔少產品，而家個禿頭情況咧終於好轉咗好多啦。今日咧我就會介紹呢一啲好好用嘅髮寶，想知我嘅護髮 routine 係點樣咧，就要睇落去啦。如果你都中意我嘅影片咧，可以 subscribe 我嘅 channel，follow 埋我嘅 Instagram 啊。首先要介紹嘅咧就係最神奇、馬上見效嘅髮寶——髮際線陰影粉。呢個 Etude House 嘅 Pan Hair Shadow 咧，我已經用咗好多盒噶啦。拍片上鏡啊，又或者化妝出街咧，我都一定會用佢嘅。不過我而家係冇用嘅。一拍上去咧就可以填滿個分界線，再睇唔到啲白色嘅頭皮，自然到咧好似真嘅頭髮咁樣。我係有用過好多呢類型嘅產品啦，咁但係咧我覺得 Etude House 呢個咧係最好用嘅，其他嗰啲咧可能就會跌啲粉落嚟啊，咁就整污糟塊面，整污糟額頭。咁但係 Etude House 呢個咧就冇呢個問題，我覺得佢都算好持久。水咧就唔係好防到噶啦，咁所以咧我覺得佢真係直接、方便、平。用完之後咧，啲自信即刻翻晒嚟，咁同埋咧佢係有好多色號嘅，咁就可以襯翻你哋嘅髮色。不過講真啦，呢啲產品都係治標不治本，自己呃自己，自欺欺人。想真正改善問題咧，就要從頭皮同埋毛囊着手啦。唔知你哋咧有冇同我一樣啦？用過好多新髮產品、新髮精華、洗頭水、頭皮按摩器，都好似冇乜分別咁。直到我用咗佢 Current Body Skin LED 光療新髮帽，真心覺得佢係我成個新髮 routine 入面最關鍵嘅一個髮寶啊！其實市面上咧都有好多新髮帽，咁點解會揀Current Body 咧？第一，佢係英國嘅品牌，好多醫美診所咧都有用佢，而且咧係通過 FDA 認證，安全性好高，係醫療級嘅光療儀器，絕對唔係普通家用美容儀咁簡單。佢用嘅咧係640nm 紅光，專門針對毛囊活化。呢種波長咧係可以深入頭皮3至5mm，直達毛囊層，刺激翻個毛囊重生同埋改善血液循環。其實毛囊唔夠活躍，你搽啲再貴嘅精華咧，其實都係吸收唔到嘅。咁所以光療咧就非常之重要啦，佢係可以由內到外啦，幫你打通翻條路，做到根本嘅改善。佢成個頭盔咧係有120粒 LED， 絕對咧唔係得幾粒光，佢係成個頭皮360度咧都可以照到。頭頂啊、髮際線，又或者側邊嘅位咧都可以照顧得到。佢個設計咧係好貼頭嘅，咁佢有2個 size，我就揀咗細碼，係完全唔會喐嚟喐去。戴上去之後咧係完全唔會覺得痛啊、焗啊，又或者熱嘅，仲幾型仔添嘅。咁我覺得咧佢白色流線型嘅設計咧都幾嘥吧，擺喺屋企咧都唔失禮嘅。咁我通常咧就會一邊煲劇。係啊，佢有藍牙耳機添㗎，一邊敷面膜啦，一邊照頭皮。佢真係好懶人 friendly，完全唔難堅持去用佢。用咗2個月左右啦，我真係見到變化。最明顯咧就係髮際線咧多咗好多 BB 毛喎，同埋咧嗰條分界線咧真係冇以前咁明顯，頭髮咧都好似豐盈咗、蓬鬆咗。因為我成日要拍片影相，對鏡頭咧超敏感，咁所以呢啲細微位咧我真係一望就知道嘅。咁可能有啲朋友就問用完佢之後會唔會有副作用啦？咁我自己照完之後咧就冇紅冇痕，反而咧就覺得啲頭皮健康咗，出少咗油，洗頭咧都甩少咗頭髮。咁如果你都想改善髮際線、頭髮稀疏嘅問題，又唔想只係靠啲治標嘅產品咧 Current Body 呢部 LED 光療帽咧真係好值得投資。佢仲可以成家人一齊用，性價比極高。每日10分鐘，堅持2個月咧，你就會見到成果噶啦。而家用我嘅優惠碼大大購買 Current Body Skin 嘅產品，仲有9折優惠，唔好錯過啦！LED 光療帽咧，一定係成個新髮 routine 入面最有影響力、最關鍵嘅一環。咁但係咧，新髮都唔可以淨係靠單一嘅產品。我發現咧，配合埋其他新髮產品一齊用咧，效果係會更快見效。首先要介紹嘅咧就係呢支 Avalon Organics 嘅豐盈洗髮精。呢支係我一直都有回購嘅平價好物，喺 iHerb 買大支咧只係需要150蚊，主要係無矽配方加埋薑同埋薄荷嘅成分。
用完之後呢個頭皮係會好爽啦，好乾淨，唔會覺得過乾。洗完頭之後呢啲頭髮係有即時嘅蓬鬆感啊，咁我就覺得特別啱一啲你頭頂可能扁塌啊，又或者容易出油嘅朋友。我就覺得佢清洗力強啦，同埋嗰個草本味咧都好香。我用完最大感覺咧就係覺得啲頭髮 strong 咗啊，即係冇咁容易斷。咁洗完頭咧都覺得甩少咗，地下咧都好似少咗啲頭髮咁。跟住咧就係 Talika 3重強韌防脫髮精華，呢支咧好嘢嚟㗎，我而家日日都用緊。得返好少。貴嘢嚟嘅呢個，佢主打咧就係強化髮根，減少甩頭髮。佢係水狀嘅質地啦，咁搽上頭咧就唔會覺得笠，吸收咧都好快。我自己咧就會搽喺頭頂嘅位置，即係我特別禿嗰個位啦。滴2滴之後啦，跟住再用手指咧按摩吸收。有時我用完之後咧就會再用 Current Body 嘅新髮帽，感覺咧佢會吸收得快啲，成個頭皮咧都涼涼地，非常之暢通。最後一樣咧就係我最近先加入我嘅 routine 嘅，就係 Medicube 嘅大豆海鹽頭皮磨砂膏。我用完佢之後，真係唯一嘅感覺就係點解我咁遲先用佢？佢入面咧係有啲海鹽顆粒，可以深層清潔頭皮，去除頭皮嘅角質。我通常咧就會擠3-4條喺頭皮，跟住咧就會開始按摩，一路按咧係勁舒服。同埋咧，你會 feel 到好似捽咗好多污糟嘢出嚟咁樣。用完之後咧，成個頭皮咧係勁乾淨，好似識得呼吸咁樣。個頭咧係輕咗好多，同埋重點係用完之後咧，個頭係冇晒油味。1星期咧用1至2次就可以㗎啦。我覺得佢特別啱啲咧，成日要整頭啊 gel 頭嘅朋友，因為清乾淨頭皮啦，咁毛孔乾淨，咁精華咧都會吸收得快啲，咁 LED 光療嘅效果咧都會更加顯著。佢只係129蚊就真係大推，我相信夏天咧我都會非常之需要佢嘅。以上咧就係我近期嘅新髮 routine 啦。咁其實改善髮際線、分界線同埋呢個頭髮稀疏嘅問題咧，真係要由內到外一齊夾攻咧先有效嘅，就唔係靠單一嘅產品咧就會有奇蹟。而我覺得最值得投資嘅咧就係 Current Body 嘅新髮帽啦，佢真係可以幫我打開頭皮嘅吸收通道，再配合其他產品一齊用咧，嗰個效果真係即刻升級加成 upgrade。咁如果你都想認真改善頭髮嘅問題咧，呢部真係好值得入手。今日嘅影片咧就嚟到呢度啦，希望我介紹嘅產品咧都啱你哋用啦。記得 comment、like 同埋 share 我嘅影片，我哋下次再見，拜拜。